早晨，今日7月25號星期四，好好賺錢，好好愛自己，少操一啲冇必要嘅心，多俾自己撈一撈萬能嘅金，千祈唔好再去諗嗰啲亂七八糟嘅事啦。你要明白，只有靠自己先至係最好嘅強心劑。即使前方狂風拔地起，你都要乘風破萬里啊！今年已經過咗一半啦，立秋都快嚟啦。為咗6個月之後可以有更豐盛嘅年夜飯，你就等自己行動起身，一步一步咁往前走。時間會證明一切噶。最後，希望你能夠調節好情緒，去搏命成為嗰個有力量破釜沉舟嘅人。